Hello 啊，又係我曾以文大律師同大家講下呢個移民天氣預告嘅。嗱咁啊，相繼有呢個平洲有屏風啊唔去得啦嚇，印尼有排華風又唔去得啦喎，耶路撒冷有冷風唔去得，洪都拉斯有逢風又唔去得，巴西有食西北風又唔去得啦，加拿大好大風又唔去得，徐州有隨風啊你又唔識啊點去呢？就黃河有隻大黃蜂你又唔去得啦，咁啊密芝根州啊有隻大蜜蜂又係唔去得，梅窩有梅超風同埋一窩蜂點去啊？汕頭有頭風痛啊唔好去啦，張三屋企有張三風咁好打點去啫？咁啊格陵蘭呢就有凌格風唔去得，錢塘江呢有好多錢風，守龍門就去啦，我哋都唔去得嘅。金三角呢就去金風啦，咁啊姓許至去得嘅。咁啊尼斯湖呢就有水怪湖風，大家都驚死啦，點去啊？冰島有冰風啊，封住晒又去唔到啊。美國有國風啊，係啊佩珊姐至去得嘅。USA 啊有腰風啊，咁啊就係封住晒又唔得。塞浦路斯有塞風華喺度吹風又係唔去得。咁啊巴基斯坦呢有巴基的風啊，大家你知啦點去啊？咁啊喀麥隆呢有龍捲風啊，捲到大家都點去？毛里求斯有無定向風出嚟追佢，成日又話去得唔去得，都係唔好諗佢啦。咁啊法國有花風啦，咪講下啫，都係唔去得噶啦。風之谷有谷風，你識唔識啊？我啊識，你哋唔係好熟，唔好去啦。咁啊修伊斯群島呢就有收到風，收到風話而家唔好去。蘇聯有蘇聯風啊，咁大家你熟佢就去啦嚇。馬六甲就馬上風病啊，唔好去啦。尼泊爾有耳邊風，吹埋你又得，聽下就好啦，唔去得嘅。新加坡有打州風，俾錢嘅。以上嘅嘢呢都係唔去得嘅。咁啊下個禮拜我再同大家講下呢個移民天氣預告，睇下邊度去得啦嚇。拜拜。